咁咧即係講開呢個即係消毒法咧，即係原來唔同消毒法咧，佢令到牛奶嗰個嘅儲存方法都唔同嘅。即係譬如頭先啱啱講嗰個嘅巴士德消毒法咧，係同另外有一種叫做超高溫消毒法。咁佢兩樣消毒出嚟嘅牛奶咧，個儲存方法都係唔同嘅。咦，咁個味會唔會有影響咧？會有影響㗎，因為巴士德消毒法咧就係佢即係消毒啦，消毒完之後咧，佢嘅牛奶咧都依然會係需要擺喺雪櫃度冷藏。原因就係因為佢巴士德佢係消毒啦，但係佢唔能夠完全殺死入邊嗰啲嘅細菌。咁所以你要擺喺雪櫃入邊雪藏。咁但係因為唔係完全殺死入邊嘅細菌同埋入邊嘅一啲嘅物質啦，嗰個味道係貼近原味多少少。反而咧另外一個超高溫嘅嗰個消毒法咧，佢係將大部分嘅入邊嘅細菌殺死。咁啊然之後咧，佢就反而可以擺喺室溫，即係你見到啲牛奶咧係擺喺個貨架，係啦，擺喺貨架上面㗎嘛，唔需要擺喺雪櫃㗎嘛。咁嗰個保存期就會長啲，但係可能因為咁咧，佢個味道就可能會比即係擺喺雪櫃嗰啲可能會爭啲咁多味道。我咁啊，我真係長知識，因為我成日都喺度諗啊，點解有啲牛奶咧就可以咧就擺喺室溫度嘅，但係有啲要擺雪櫃度，原來係因為大家用咗唔同嘅消毒嘅方法。你如果我問我咧，我就其實都係麻麻地嘅。牛奶，相反咧，我係反而你話用牛奶去做其他嘅嘢咧。例如咧？例如，譬如可能你炒蛋咁啊，落少少牛奶落去。你炒蛋你會少牛奶？落少少牛奶都係滑啲啦。可能你整一個忌廉湯咁樣，咁又落多少少啦，係啦。咁反而呢啲咧，我就會多啲，或者愛嚟即去製造另外一啲，譬如你愛嚟打 smoothie 啊，用奶去打 smoothie 啊，咁嗰啲我就會 OK 啲。係因為以前即係話，就算香港咁樣都唔係有咁容易揾到冰噶嘛。所以點解嗰陣時以前話即係凍飲加冰係要加錢啊嘛？因為冰係特別需要機器同埋特別需要去製造嗰樣嘢嚟噶嘛。咁但係依家隨手都有啦，係咪？即係唔係一個特別嘅嘢啦。咁但係依然凍飲加錢嘅啲依然仲係存在呢樣嘢。係咁啊！你哋講即係凍嘅牛奶，突然間咧令我諗翻起有一個嘅童年回憶啊！咁就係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咁啊同屋企人咧就係去深圳啊，咁當時梗係冇而家即係發展得咁好啦。咁就去到某一個可能類似士多嘅位置咧，咁就佢寫住咧就係有凍牛奶。咁你咪會直覺上就係即係凍嘅牛奶咯，咁就買咗啦。係啊，咁係咩嚟噶？唔係凍牛奶嚟，咁係咩？係煉奶開水雪凍嘅。其實我都有朋友咧，識到佢係唔係好飲得牛奶，佢每逢咧一飲牛奶咧，佢一定去廁所噶啦。係好多人都係。係啊，頂唔順噶。即係其實有啲人就係話，因為即係其實我哋人嘅身體未必接受到牛奶嗰個嘅成分，所以因為係始終係其他動物嘅奶噶嘛。所以我有啲朋友講佢話牛奶唔係俾人飲，牛奶係俾牛飲。係啊，牛奶俾牛。你有冇聽過？同埋都有奇怪一樣嘢咧，就係。人呢亦都係比較少數嘅動物咧，係會長大之後或者成年人之後咧，都依然會飲奶嘅。一譬如你好多時其他動物，譬如細個時候你先要飲奶噶嘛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奶係一個容易吸收嘅一個嘅物質嚟噶嘛。譬如你牛，佢細個時候可能飲奶啦，咁但係大個佢都食草噶嘛，佢唔會再繼續飲奶噶嘛。譬如人都係咁，應該你細個未有牙齒，你應該係用飲牛奶就容易吸收入邊嘅營養同蛋白質。咁但係到大個時候，你可以有牙齒，可以食固體食物嘅時候，咁你就會盡量逐步減少去飲奶噶啦嘛。